呢個咪就係德國製造嘅 DTE Pedal Box。咁今日安裝係呢一部車喎，豐田嘅 Spy。我哋一齊聽下車主嘅評價。OK， 咁我哋而家試下行下啲快速公路先，上下斜先啦。係咪有啲唔同咗？唔同咗，係，即係反應都大咗。係，佢嗰種感覺冇 delay 到咯。係，佢有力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啦。咁啱而家開始慢慢上車啦。使唔使踩到好深啊？唔使掂住油門就得噶啦。OK， 掂住嘅，而家都以前需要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同埋佢翻腳嗰個效果幾好，唔會話慢嘅，即係接得到嘅，即係唔會話 delay 之後就即時俾到反應你咯。你預計到啲時間係幾時收油。上車表現已經完全唔同晒啦，誠意推薦大家安裝 DTE Pedal Box，歡迎查詢去 WhatsApp 63409933。